各位網友，好耐都未出片啦，今日點解會整條片呢？因為最近呢喺網上又睇到話公務員隊伍就嗰個3個人以上咧就唔可以飲酒啊，就唔可以聚餐啦。呢個唔好飲酒係啱嘅，但係依家目前個經濟狀況最穩定嘅收入就係公務員隊伍啦，係嘛？咁公務員隊伍佢哋唔去拉動消費，佢哋唔去食飯，咁個啲大餐廳、大酒樓點辦呢？本身就已經生意唔好噶啦，已經少人幫襯噶啦，係嘛？大家都冇乜錢去消費噶啦。其實照理由咧就應該政府發啲消費券俾公務員，叫咗公務員星期六、星期天帶晒啲家人去拉動消費。咁因為依家嗰個補咗基本工資冇獎金嘅情況下，應該就發多啲消費券俾佢哋，等佢哋帶啲家人、帶啲朋友去食飯，刺激嗰個餐飲呢個經濟，刺激消費，拉動經濟，呢個先至係方針政策啊嘛。好啦，咁依家話唔可以飲酒，又唔可以嗰個一齊聚餐，佢應該啲指引清晰啲。AA 制大家夾錢可以嘅，係咪？收咗工啊，落班自己應該可以嘅，係嘛？唔違規嘅情況下應該可以嘅，有啲指引。至於飲酒咧，咁就假期翻屋企飲啦，係嘛？咁啊起碼都清晰一啲。咁啊主要係咩咧？係為餐飲行業、飲食行業、酒店行業嗰個發聲，等佢哋可以活落去，唔使執笠、關門、散檔。希望咧睇到我呢條片咧，雖然嗰個目前咁嘅情況，希望睇到呢條片咧有所改善，亦都希望幫到餐飲業、幫到酒店業、幫到文旅業，咁先可以發展起嚟。你淨係靠我哋去支撐呢個經濟，支撐呢個消費係唔可能嘅，要靠大家，尤其每個縣、每個鎮嘅公務員要帶動佢哋消費，咁先可以拉動啊嘛，係嘛？好耐冇拍片啦，今日就講到呢度啦。